今日繼續玩 Roblox。大家今日玩卡怪玩 Nothing 啦。冇火死。我哋先唔玩呢啲啊！我哋玩火死卡。join 直接 join。100%。咁我哋唔用 Azure 住。Blue 度啦，我哋要。我哋做下發電機。我其實好耐都冇玩㗎。呢個我唔係好多，呢個唔好隨便玩，因為呢個新手咧好容易俾人虐待。我之前係新手嘅時候咧，佢哋一見到我就即刻打到我。建議你同一啲高手練一練先，練到好熟為止先好去攻服。個大堂音樂都轉埋，因為而家出咗 Azure。呢個應該無聊就做咯。Oh my god！ have fun 啊！因為而家做咗一個新 update， 當你到最後一個人嘅時候咧，會有啲嘢叫你咩 have fun 嗰啲乜嘢嘅。咁我哋先唔做住啦。呢度可以隨便做，你望下天空都變晒。呢個，Oh my！ 咁我調個模先。我哋睇下。Muscle Free。咁識兜。加油啊 Chelsea！ 跑啦！點解佢唔跑呢？我想知跳 VIP 舞啊！點解跳唔到舞嘅？點解完全跳唔到舞嘅？我唔知點解而家跳唔到舞。完全跳唔到舞。吓？乜嘢開 round 嚟㗎？呢度都俾人挖開咯。救命！食炸雞，倒血。
嚇 ，help me now。嚇！而家終於跳到舞啦，原來要俾人殺一次先。咩事啊？Vanity， 我哋跳。帶張凳過嚟坐坐。請問呢隻係咩嚟嘅咧？我哋去另一個地方度跳。我哋去呢度跳。我哋喺度跳。呢個都改買。17蚊。舊年因為買呢隻所以破產。我好耐冇用過呢個，因為好耐冇玩。我哋都係玩其他啦。都係玩返 level 8。level 8都係好啊。嗱，我去返我自己嘅 server 嘅伺服器。join。通常都係呢個音樂啦，都係呢個畫面啦。之前唔係。我有金喎。2個。咁我哋4根。好靚仔咩？你縮入嚟。即係你係入唔到嚟嘅。
佢全部門都關晒喎。我哋玩翻功夫啦，希望你哋都帶翻隻耳機啦喺度。依舊係呢個落雪啊！功夫玩。功夫玩唔會咁孤單啦。阿 Luke， 之前第一集已經俾人聽過 LS 㗎啦，應該。咁再俾大家聽多次啦。你咩意思 ？What do you think？ 點解你哋全部都係咁樣嘅？正常嚟講應該係唔會俾你聽晒嘅。好啦。哇！太切啦！唔好去啊！叫咗你哋唔好去啦！嗰啲人都唔聽嘅。呢種係一個有腳嘅猴子。我哋呢種係冇腳嘅猴子，你望下我哋嘅手係一樣嘅，我哋個帽都係一樣。請問你跳乜嘢咧？你一跳就會俾佢殺㗎啦，所以我喺度守住啊，知唔知啊？唔好去啊！唔好去啊！真係叫咗你唔好去㗎啦！你咪啊！呢度啊！哇，咁多人俾人殺嘅。第一次聽到呢度喎，大家。唔好出去！
呢度大家應該未聽過，因為嗰次最長都係播到前少少嗰度咯，所以你哋聽到呢度應該係好難聽到嘅，因為呢度係好難聽到。唔好去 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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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好靚仔喎你，喺度係伸個頭入嚟，應該大家冇聽過呢度。開始，我係你兄弟喎，我哋一齊都係白色喎，你應該唔好殺我先啱㗎喎，仲要戴住你嘅同款帽，應該唔好殺我喎，聽唔聽到啊 Lurker？ 你得一邊耳仔。嚇！我冇出去啊！俾大家係聽過最長。喂呀！點解要戴啊？叫咗你哋準備好耳機㗎啦，我走啦。俾大家再聽啦。如果你哋想聽完整版嘅話咧，嗱，我有介紹緊啦。過嚟揾下佢先。誒，隔離都有。嗱，就係去呢度聽完整版。好正，睇我心法。心法。呢個就係技術，嬲，嬲，呢個就係技術，見唔見到啊 Lurker？ 呢個就係技術，先逼佢去另一邊，心法。唔追啊！冇咗心法，走啦！心法，哇！聽我心法，啊！點解要擋住啊？大心法嚟啦，走啦！先將佢引去最邊邊，走！心大跳。走啊！走！嚟啦！大心法。當我見到有怪物啊，總之唔好出去啦！原來係啊，係生怪物。快走啊！哇！點解會行到啊？再玩下佢幾靚仔。
請問你喺度做咩咧？走啊！睇下你做。Oh no！ Oh no！ 咁啦，過嚟啊！呢個就係傳說中嘅 Lurker， 冇追佢，等我嚟連殺啊！瘋狂連殺 Lurker，bang bang， 走啦！我介紹緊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得一邊耳仔。哇！血都入埋啦！走啊！點解你要虛我啊？本身可以走得甩㗎。嗰度真係好多，哇！呢度都一陣下血。關咗佢咪咁大聲係？你喺度做咩啊？仲追人啊？嚟啦！瘋狂殺人啊！Lurker， 點解啱啱會撳到另一個視角嘅？點解？冇阻住啊！好彩你係 Lurker 殺，即係我最憎嗰個怪物。哦，咁大聲嘅咩啊？隻爛鬼怪物同埋，Lurker 妹點解上樓梯會咁樣嘅？好奇怪喎！佢上樓梯，飲翻阿 Lurker 過嚟先。你可唔可以唔好上去啊？Speed run， 大跳。咁就俾大家聽下 Aeromax 啦，同埋佢身形。知唔知佢呢度點解係咁樣啊？呢度其實係肉嚟嘅。
好驚咩？唔好過去，嗰個人驚到直接走。Bang bang boom boom。冇人搞你。吓？點解你可以等多陣先再殺嘅？總之啱啱唔好行過去啦。見唔到我。係啦。吧吧吧吧。咁呢條片都差唔多㗎啦，咁大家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